左右咧好混亂嘅，或者隻右手彈到嚟依邊嘅時候咧，成個人擰咗過去嘅，佢跟唔到自己隻手嘅。咁嗰陣時可能你就咬得到咧，可能有一啲基層嘅嘢佢有一啲問題出現咗啦，係啦。咁去到呢度有冇啲咩問題先？咁我哋成日話啲人寫字歪嚟歪斜啊，寫得唔好，其實可能都會唔會同呢一個有關嗱，寫得歪嚟歪斜，我諗有好多個元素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又講下，攞嚟諗下咧寫字，可能你諗下你姓林㗎嘛，係咪？係咪咧？記錯啊，係姓林。我哋諗下姓林。林就病啊！林字咧就有兩個木啦。我細個成日俾人話寫字核突。寫乜嘢？我細個成日俾人話寫字核突，核突啲。有啲核突啫。點核突？但係歪嚟歪斜咯，即係永遠都唔，即係會唔會係嗱？有啲小朋友佢有幾隻嘅，譬如有啲就可能寫到兩個部首同部件嗌交啦，分開咗啦，係咪？有啲係咁樣啦，或者有一啲咧，頭先Dilys 就講咧，小朋友唔係好識控制嗰啲線邊度停啊，係咪啊？如果佢控制唔到邊度停咧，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啦，係咪？仲有可能佢咁，我哋可以諗下啦。究竟我哋寫字嘅時候，原來係一個好高技巧嘅一個眼要望，手要望，仲有啲空間喎，係咪啊？上一次我咪同你講將嗰啲字點樣去砌嘅，咁其實而家香港都已經進步咗好多㗎啦。小學開始會教佢哋部首部件比例嘅。佢哋姓林嘅林字咧，佢就話係左右一樣大，或者係信望愛個信字，佢哋會話係左細右大。佢會用小朋友去用嗰手去學一啲空間嘅。咁但係我哋去做嘅時候，譬如有一啲難啲嘅字啦，譬如係寫人字啦，呢啲係要跨中線嘅嘛。唔得嘅時候咧，嗰小朋友會咁樣咯。有啲真係寫唔到就會咁樣嘅。咁點解咧？我哋可以講下喎。咁我哋頭先介紹咗少少啦。Right Dance 係一個俾 K1 至 K2 嘅幼兒學，其實喺外國就5歲先學嘅，因為佢哋將寫字呢一個技巧就褪遲去小學先做嘅。咁所以佢哋喺5、6歲，佢哋叫做小學預備班時候先會做嘅。咁但係佢哋就會用好多即係身體嘅感覺去畫一啲基本線條，咁應該你會去 feel 到嘅。然之後咧係幫佢哋提升日後嘅書寫能力嘅喎。咁呢本書咧 Amazon 有得賣嘅，香港我唔知道肯定邊度有。咁但係如果你哋想咧 Amazon 嘅 .uk 係有得賣嘅，咁你哋可以自己夾埋跟住集運過嚟咁樣啦，大約20幾磅到咁樣。咁佢有埋 CD 嘅，咁但係今日我哋做嘅活動咧，我哋就 modify 咗少少，就啱翻香港嗰啲線條嘅規則嘅。咁頭先咧，我哋咧就講咗咧寫字啦嘛，咁初頭我就會問下，頭先我問 Sonia 啊，你個女係咪爬㗎？係咪？咁咧原來我哋寫字咧有3大即係基本功嘅。首先咧要手度、眼度，同埋咧眼同埋個心要合一嘅。咁先會寫到好字嘅，咁彈琴都係，咁但係我哋而家攞寫字為一個例子先，因為依樣我熟啲。咁啦，頭先我哋話啦，如果小朋友冇爬會點話？多數啦，冇爬，冇力啦，係咪啊？冇力，上肢冇力，然之後佢個人就會撇啦，或者咧趌起個膊頭寫。有冇見過啲小朋友咁樣？做嗰啲剪嘢啊，或者連貼紙，佢哋會咁樣，或者咧有啲小朋友係趴喺度咁樣寫字，有冇見過？都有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呢個唔夠。冇腰骨係阿媽成日，你條腰骨去咗邊？你冇腰骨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做下上次嗰個運動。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玩波咁我哋一路咁樣喺度轉緊嘅時候，有啲咩感覺啊？記唔記得？考下你哋先。轉係咩感覺啊？係前庭定係本底啊？前庭感覺。咁個前庭感覺咧，其實係幫我哋咧 build up 我哋啲 muscle tone 嘅，等我哋個人硬淨啲，條腰骨出翻嚟啦。俗語就係。咁另外咧，佢幫佢 pump up 咗啲 muscle 之後咧，佢自然個人坐直咗。咁另外咧，一啲身體成個軀幹，我哋個 body trunk 轉動嘅動作咧，原來係可以 build up 我哋個身體坐得直啲嘅。
你可以留意一啲小朋友，如果佢左右手協調論盡嗰啲咧，佢哋唔識轉身攞嘢嘅。佢攞嘢咧，可能你俾張紙佢畫一條直線啦，佢咧右手就畫右邊。如果過翻嚟依邊咧，佢就會轉手用左邊畫㗎啦。你哋可以 test 下佢嘅，你攞張大嘅A3 嗰啲紙或者日曆紙或者 poster 紙啊，小朋友而家我哋由畫一條直線啦，由左邊畫去右邊，或者由右邊畫去左邊咧，佢就畫佢就轉手㗎啦。咁你會睇到咧，雙帶嘅問題就係佢睇譜嘅時候佢睇唔到，佢咧個眼球嗰、個、追視佢。嗱，依個係正常啦。如果唔得嗰啲小朋友咧，佢隻眼就會震，跟住睇唔到啦，跟住佢就會跟埋個頭轉過嚟嘅。咁你可以考下啲學生嘅，你攞啲得意啲嗰啲筆仔咧，咁幾多歲可以做到啊？其實2歲零3歲都得㗎啦，咁樣，咁佢就可以咧個頭同埋個眼 dissociate 即係分開操作嘅。而家我哋做機械人唔喐，望住。你睇下佢，咁就你會睇到咧點解佢睇譜唔得啊，或者畫嘢唔得啊，或者係打波唔得咁樣啦。咁我哋頭先啱啱初頭講咗啦，就係要佢嗰個身體嗰個軀幹穩定性要得先嘅。咁呢個係手到基本功，因為咧好似腳架咁，你要知腳架靚，你先影到靚相㗎嘛。咁所以呢度咧要穩陣嘅。咁另外頭先我講啦，嗰啲就係身體兩側協調啦。身體兩側協調咧就係我哋左右手嘅協調。譬如我哋寫嘢嘅時候要點樣啊？當我係右手啦，右手要係右手要揸筆，係啦，左手要扶住，係啦，扶住，或者剪嘢啦。你諗下剪嘢要點樣㗎？一隻手揸住，一隻手揸住鉸剪剪，然之後你要轉㗎喎。咁彈琴就更加 advanced 啲啦，可能兩隻手做緊唔同動作啦。咁其實好多嘢都要兩隻手嘅，咁寫字亦都一樣，要兩隻手去配合嘅。咁加埋啲空間，咁就更加複雜啲。咁要身體兩側協調啦。另外咧，頭先我講啦，佢哋嗰啲手仔啊要靈活嘅。咁佢要依度穩陣之餘咧，佢哋 proximal 依啲近端嗰啲肌肉咧穩陣咧，譬如上肢嘅膊頭啊，依個手腕嘅肌肉穩陣咧，佢啲手指先會靈活。你記得我哋上一次咪考你哋要你哋做呢個動作嘅 check 下佢哋啲手指靈唔靈活嘅。呢個咧大約4歲零5歲都做到㗎啦，即係好流暢地，唔睇都得嘅，唔睇就係咁樣。有啲小朋友論盡嗰啲咧，佢一定要望住，哇好大力佢會喺度撳嘅。咁你可以考下你哋啲樂器鋼琴嗰啲學生，擺喺耳仔嗰度。咁跟住1、2、3、4、4、3、2、1，好快都做到嘅。咁5歲咧應該10秒之內要做到㗎啦，同埋係要手指尖對手指尖嘅。如果佢咁樣咧，或者佢唔知自己啲手指去到邊咧，可能你要同佢玩下練力膠啊，我哋或者玩一啲手指遊戲啦。咁你知唔知揸筆要有啲咩手指㗎？譬如你教你個女女寫字啦，你會點樣㗎？你叫佢先啦，係兩隻夾住。咁呢個咧，使唔使教佢托住㗎？要啊。係啊，原來有個名㗎喎，呢個叫前三指爪啊。咁樣我哋會講下少少嘅。你諗下喎，如果嗰啲小朋友連依啲都做唔到，或者影相，做唔到，可能佢就咁樣。咁點啊？係都有啲人都唔到，係啊。咁會點咧？佢揸嘅時候，佢啲手指分唔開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揸筆揸得好咧，其實要個前三指爪做得好嘅。依個拇指、食指、中指，而依兩隻手指要收埋做個托，好似個頂咁樣嘅。咁但係咧，有啲小朋友論盡啲嗰啲咧，佢哋會咁樣揸嘅，或者咁樣揸，或者咁樣揸嘅。2歲零2歲嗰啲咁樣揸，係咪？咁一陣間我又會講下啲咩小貼士可以令到佢哋啲手指靈活啲嘅。咁呢度咧。同埋佢哋慢慢要掌握啲基本嘅筆畫線條啦。咁香港好多時佢哋跟 curriculum 嘅，跟課程主題嘅，所以咧嗰啲字就寫到亂晒龍嘅。可能又寫下嗰啲 cursive， 即係 A 啊 B 啊，無啦啦就會有轉翻寫橫直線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我哋跟翻小朋友發展咧，寫字啊或者學畫線條係有即係一啲次序嘅。咁陣間我又會講下。咁而黃色呢度咧就係我哋手動嗰部分。咁咧，我哋就會用 right dance 去做，即係
可以咯，right dance 可以包埋晒，可以做到佢哋個穩健嘅姿勢控制啊，身體嘅兩側協調啊，同埋良好嘅手部功能，即係佢哋嘅手指靈活啦，同埋掌握到基本嘅線條嘅。咁我哋上一次咪做咗少少一啲眼球控制嘅遊戲嘅，記唔記得我哋行8字步要去讀嗰啲字啊？難唔難啊？對於你超難，讀嗰啲唔同顏色。係啦係啦。要讀嗰個顏色，我唔係讀個字喎。哦，嗰個就另外一樣嘢係嗰啲專注力嚟嘅，但係順住讀咧，其實你可以考下你啲小朋友，我可以俾啲 sample 俾你翻去考你啲小朋友。順住讀咧，原來對於佢嚟講，佢哋如果佢哋啲眼仔追視得唔叻咧，佢會讀到跳河，變咗佢哋咪跟唔到譜咯，或者抄黑板抄唔到咯。咁就要佢眼球控制得好啦，同埋頭先我同 Cindy 講啦，佢哋嘅視覺感知能力都好啦，即係佢哋啲空間關係啊，兩個目啊。個部首同部件點樣拼埋一齊先寫到個靚字咧？佢個空間關係做得好咧，先做得到嘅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就會喺一啲玩 board game 啊，或者咧打木箱鼓啊，玩一啲遊戲咧去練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次呢個單元咧，我哋主要 focus 喺手度嗰方面先嘅。咁去到呢度有冇問題先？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寫前技巧。有啲少少啲問題，咁咧因為咧，即係好細嗰啲咧學 Latin name 咧，即係例如順住次序 A B C D E 咧，佢哋就 O K 喎。但係調翻轉依攞個咧，佢哋咧調轉咧，佢哋唔係好記得。要望住咯，要望住，即係望住有幾條樓梯，即係你咁樣一個視覺上佢就會明咯。但係如果喺個空間裏邊咧，佢哋冇依個意識，係咪即係個程序，即係個係咁？呢個就多啲係啲 working memory，佢嗰個專注力裏邊咧，佢個 RAM 數佢轉唔到。譬如可能我而家講，嗱我而家講一組數字，你試下叫。